今日就係百老匯打工啊！咁我哋4條友咧就係去咗。人力士大八方啦，不該下嘅。我打屌我噏。好咁啊，今日就係呢個百老匯打工啊！咁我哋4條友咧就係去咗旺角西洋菜南街嘅一間百老匯嗰度咧，下晝打咗個零鐘頭工。彩正哥，走得，順便 post 埋啦。主力就係 sell 佢3部電視咁，可能2個禮拜後左右咧就變睇我諗。咁好多手足，我係冇辦法相信咧，勁多手足係到場支持啊！咁勁多手足到場支持啦。雖然咧到最後咁，我哋真係開咗幾多張單就唔講啊，唔透露住嚇。Staycation 條片咧多謝從今日買遙控嘅送電視嚇。Staycation 嗰條片咧，含夜13號咧就會出到 Flashback。你講人事半島3日2夜精華油。尋晚臨瞓前啦，咁我哋有喂，但係點解好似好緊咁樣含笑？Gay as fuck. You guys are gay as fuck. 大家預可能15、16或者22、23左右啦嚇。你幫百老匯倒米嘅英文係咩？戇鳩啊！師兄啊，今日嗰個人流可能係佢史上最多啊！零倒米啊嚇，係啊！今日咧，因為我哋喺樓下嗰度 sell 嘢啊嘛，其實係我好撚搞笑嘅，咁可以透露少少嘅，因為有一單嘢咧，我印象都幾深刻嘅。話説咧，我哋就4條友啦，就衝咗落去樓下咧，咁就本身咧佢電器部咧就喺3樓啊嚇，咁佢G 樓、1樓、2樓、3樓咧4層都係賣即係百老匯嘅嚇，咁第3樓咧就係專賣電視啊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喺3樓度咧咁sell 完一輪啦嚇，其實嗰啲大部分咧都係嗰啲即係自己有嗰啲手足嚟嘅嚇，咁有一單嘢印象好撚深刻嘅，咁就係落到我哋幾條友啦，落撚到去樓下。咁我哋一落到去樓下咧，就有一對南亞嘅夫婦咧就走入嚟。咁梁少就即刻衝埋去就問：Do you want TV？ 咁樣。頭佬講乜春啊？梁少你都知梁少係英文，但係講真英文呢啲嘢咧，佢唔識唔好亂咁噏啦，係咪先？咁然之後咧 ，Do you want 咩深 TV 定乜撚嘢？我唔係好記得咋。咁然之後佢就話 No，I want to find some 唔知乜撚嘢，我唔知佢講乜撚嘢啦。然之後咧，梁少就話啦，no，find other stuff。總言之，因為我哋嘅任務咧係要 sell 一啲，係要 sell 一啲電視啊嘛，即係我哋嘅 target， 即係我哋一啲目標嘅貨物就係要 sell 一啲電視啊嘛。咁然之後梁少話 no 嚇，咁就話咩？咁find other stuff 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就笑鳩梁少，屌你老母，你笑鳩佢講乜撚嘢啫喺度。咁然之後咧，唔笑都還好，一笑就出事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嗰個女人咧就行開咗啦。咁然之後就因為梁少喺度白撞啊嘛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後面咧佢老公咧就跟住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見到我笑得咁開心啦。咁之後嗰個人就話啦 ，Is that funny？ 佢真係咁講，Is that funny？ 之後我話No，sorry。I'm so sorry。屌你老味！仆街！我喺度鄭重講一次啊！以後同外交或者係關於或者係英文部，佢真係咁講。Is that funny？ No，sorry。屌你老味，嚇撚到我啊！我幾撚驚嗰個南亞裔手足係想打柒我定點樣？黐撚線㗎！嚇撚到我啊！仆街！即係仲要咧，好老實講啦，佢係幾認真嘅，佢即係唔係諗住同你玩啊，佢唔係諗住即係然之後sorry， we are shooting now，we are shooting some video now， 嚇撚到我啊！之後佢真係見到有 cam 啦，咁然之後佢先行開咗，撲你個街，幾驚佢即場打柒嗰啲啊，嚇撚到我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即刻真係要嚇撚到定一定驚先啊！即刻咩啊？佢係問你 Is that funny 嗱
is Stephanie 啊，即係會唔會係問 Stephanie 喺唔喺度咧？我都唔係好知啊，即係會唔會係有個 Stephanie 嘅手足咧，係跟開佢哋，即係可能係熟客嚟嘅。咁然之後佢哋入面咧係有個手足，即係有個女嘅員工就叫 Stephanie。而 Stephanie 咁可能就問喺唔喺度咁樣嚇，咁我唔撚識噶嘛。都市閒情，戇鳩啊，刀手個刀啊，不過係大佬，喂，唔好搞呢啲啦。我哋打一日工㗎咋，屌你老味要打工打到變撚咗拍都市閒情，好撚大鑊嘅，好撚恐怖啊！屌你老味，屌你打一日工就變撚咗拍都市閒情。家陣到啦，男左女右拋埋牆，唔該。嚇撚到我啊！Stephanie 放假係咪啊？咁我話冇理由同佢講 Stephanie 放假咁樣樣啊，因為我都唔知道有冇 Stephanie 呢條友，嚇撚到我啊！同佢講咩 little way 啊，must have，好似唔撚係咁嘅喎。Stephanie 放假嚇，大致上就係咁咯。水の呼吸三の型流流米Shut down. 我屌，搞乜嘢？